Yo，大家好啊！咁啊，歡迎大家收睇啦。嗱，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係今個月最後一條啦，應該啊。咁我預計咧就係新年之後先翻嚟啦。咁應該7號啦，我諗即係可能啦，7號8號啦。咁但係咧就會照樣打下字嘅。咁不過咧就唔出片 update 咁解啫。啊，咁啊，今次呢條片咧就應該係講下，即係譬如順便再睇下市啦。咁啊，因為新年啫，咁鬼佬冇放假噶嘛。咁啊，同埋咧就係會睇下 Pot Firm 嘅 discount 啦，咁啊，同埋咧就係譬如先報告下 Apex 嘅出金情況啦。嗱，咁我咧個 account 咧應該係呢張圖啊。嗱，咁我個 account 咧已經係申請咗3次出金噶啦，咁然之後咧已經係去到第24日嘅trading days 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就係喺今朝啊，咁今朝咧居然 Apex 咧係批准咗啦已經，咁啊個出金。咁呢個出金咧喺禮拜5嘅朝早申請嘅，好似係嘛？即係如果大家有印象，應該係差唔多時間啦。啊，唔係，即係禮拜5應該係16、17號左右啦。啊，咁我16、17號左右咧係申請出金啦。咁然之後咧佢係去到大約18、19號。咁我係今朝咧先至收到呢個批准嘅。咁但係咧就非常神奇咧，就係原來 Apex 咧喺禮拜6日都翻工嘅。啊，即係都幾慘。啊，咁因為 Top Step 咧，你係冇可能見到咧佢呢個禮拜6日咧係會做嘢嘅。咁但係 Apex 居然喺禮拜6日咧係會審批你嘅申請出金。咁好啦，咁啊第3次出金啦，咁基本上又8K 啦。咁所以咧嗱，淨係今個月嚟計咧，我喺3號申請一次啦，咁啊16號申請一次啦，咁啊2次啦，咁啊 total 咧係16K 啦。咁16K 對大家嚟講咧，可能係一筆都唔錯嘅錢啦嚇。咁但係咧亦都要扣翻咧，即係譬如係考試嗰陣咧，咁啊使咗可能2-3K 嘅，咁啊俾埋呢個啟動費，咁而且咧又要重新考個 Top Step 喎，咁啊 Top Step 咧我已經喺7號嗰陣係 pass 咗5個噶啦，咁啊但係咧就未啟動嘅，咁所以又要俾一筆錢啦，咁之後咧可能又會試下有啲咩 Pot Firm 啦嚇，即係譬如好似依家咧，咁我同大家去睇下 Pot Firm 啦，咁因為本身咧睇緊打比賽，咁但係咧就好似臨尾啦，咁我一陣間先睇下發生咩事啦。咁因為咧趁而家冇嘢好做啦，咁啊先睇下 Pot Firm 嘅 discount 啊。嗱，咁啊聽日咧就有一個提早收市啊，咁啊因為鬼佬放假。咁首先咧，咁大家應該係打滿咗呢個 Apex Top Step Tradify， 咁然之後咧就應該係輪到 Take Profit Trader 啦，終於係嘛？咁因為 Take Profit Trader 咧喺上個禮拜咧係取消咗呢個 Daily Loss 嘅。咁而且咧係我覺得最白痴嘅規則嚟嘅，咁因為咧佢呢個咧係一個硬性規則嚟嘅，你 high 到 daily loss 咧係個倉直頭會當你犯規，然之後取消嘅。咁依家咧直頭冇咗呢個規則啦，咁啊我覺得大家可以嘗試翻去噶啦。咁不過咧就講到底，你係唔需要有幾十個 account 先至可以賺到錢嘅喺 Pot Firm 入邊。即係我啱啱咪俾張圖大家睇嘅，咁。唔多唔少啦，呢個 account 咧其實喺 day one 咧我已經開始貼噶啦，即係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我同大家講咧就係呢4個 account 咧我係盡量會貼嘅，其他 account 咧可以唔理嘅，即係其他 account 咧可以間唔中貼下啦，即係 P&L。咁但係呢幾個 account 咧我係不斷貼嘅，咁因為我同大家講咗啦，即係喺 day one 嗰陣咧，我會由佢即係一路賺錢貼到爆倉為止嘅，咁只要佢冇爆倉咧，咁呢4個 account 咧我會一路貼嘅。咁你見到我啦，由 day one 開始應該係12月嘅12月頭啦，即係24日。咁但係因為你扣翻啲放假咁樣啦，咁我諗12月頭12月中嗰陣開始貼嘅，咁啊當時咁啊 day one day 2賺幾多一路貼啦，咁啊貼到依家啦，咁啊24日啦，咁啊 trading days 啊，咁加埋出咗成10零20K 啊，即係事實證明咗咧就係唔需要幾十個 account 咧，你一樣可以賺錢嘅。咁啊，只不過咧就係有 account 多嘅話咧，你可能係風險細啲啦，咁你可以玩細啲啦，咁然之後你亦都賺嘅錢可能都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咧4個 account 啊，5個 account 啊，咁基本上咧其實個收入咧都係非常可觀嘅。嗱，咁我會嘗試揾下啲新 Pot Firm 啦，咁但係就 Earn to Trade 咧我未 pass 啦。咁 Earn to Trade 咧亦都係其中一間公司咧，佢係硬性嘅 daily loss 嘅，咁即係話咧你 high 到咧就犯規。咁啊呢間嘢亦都有啲 high 嘅。咁因為佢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要開第2個 account 嘅話咧，你係要用第2個 email 咧，係喺佢個網站度申請一個新 account，即係 total 咧你要用2個 email 申請2個 account 咧，你就可以 trade 2個 account 嘅。
咁佢呢間公司係咁白痴嘅，咁而且咧係呢個 out trade 嚟嘅。咁如果你想 copy trade 嘅話咧，就你冇辦法同其他同樣係 out trade 嘅公司咁一齊copy trade 啦。咁所以咧就有少少麻煩嘅呢間嘢。咁但係我覺得佢嘅出金嘅規則都唔錯嘅。咁同埋咧就係佢喺你出金嘅時候咧先至收你嘅啟動費嘅。咁即係話咧，你假設你 pass 咗個考試啦，咁但係你出金之前爆咗倉喎，咁基本上咧你淨係蝕呢個考試費嘅啫。咁呢間嘢都還可以嘅，我就係唔係好中意佢嗰個硬性嘅 daily loss 啦。咁但係其他嘢係冇咩問題嘅。咁然之後咧就係 Elite 咧，最近好多人又翻去啊。咁但係 Elite 咧真係要自己小心啦。即係我唔係話叫大家完全唔好 join 嘅。咁因為冇咩公司選擇啦，依家係嘛？即係如果你 Top Step 又有啦 ，Apex 又有啦，咁可能你會試剔都未頂嘅。咁但係咧就如果你 Tradify、Top Step、Apex 都有嘅話咧，咁 Take Profit 你可以試一試。咁然之後咧就係冇咩公司選擇噶啦，即係呢個世界。又或者你玩下 Trade Day 咯。咁Trade Day 咧喺上個禮拜咧係開始取消佢嗰個PayPal 嘅連結。咁即係話咧，你唔需要再經 PayPal 去買佢哋嘅考試噶啦。咁因為咧 PayPal 咧喺連結一啲信用卡啊或者一啲嘅扣賬卡嘅話咧係有問題嘅，有陣時有 error 嘅。即係我自己咧係冇辦法買到 Trade Day account 嘅，喺佢未取消呢個連結之前，未取消呢個 PayPal 之前，我係冇辦法買佢 account 嘅。咁因為咧個 PayPal 咧係唔准我連結我自己嘅扣賬卡啊，即係我唔知點解。所以咧就一直咧都卡咗喺嗰個位咧買唔到啊。咁依家咧佢有折扣，咁但係咧就唔係好大啦，以我印象之中。即係如果30% 嘅話，其實都還可以嘅。咁首先咧 Trade Day 咧係我印象之中咧算係容易出金嘅。因為佢唔需要你，即係你考 pass 咗之後咧係唔需要講咩 trading days，亦都唔需要 consistency 嘅。咁但係你考試係要㗎，咁只不過咧你 pass 咗之後唔使嘅啫。咁所以某程度上咧佢出金係好易嘅。咁而且考試咧佢雖然有 consistency 同埋呢個 minimum 嘅 trading days，咁但係佢價錢係唔即係佢嗰個 target 係唔高嘅。即係點為之 target 唔高咧？即係你譬如啦，你打呢個 50K 嘅 account 嘅話咧，即係我去佢睇下先啦，係咪得啊？即係我去佢嗰個首頁啦。即係我睇下入唔入到先，會唔會去咗鹹網？冇事。佢嘅 account 咧，首先咧就係佢依家咧應該有個30% off 嘅，但係我唔知佢會幾耐先完啦。咁我咧係比較推薦咧就係 100K 同埋 50K 嘅。咁先睇睇啊，即係佢嘅 target。大家留意咧，佢係2500嘅 target 嚟嘅。咁即係話咧，佢係比市面上任何一間公司嘅 target 都要低嘅。咁然之後咧，一樣都有2000嘅 drawdown 啦。咁呢個 EOD 嚟嘅。咁但係咧，佢嘅價錢咧就略貴啦。咁而且係要收啟動費嘅。咁所以咧，你要考慮咧就係，譬如你會希望就係佢有30% off 啦，至少。咁依家應該係做緊30%，但係我唔知佢幾時完啦。咁總之咧就係，如果你覺得出金容易啲比較緊要啲嘅話咧，考試對你嚟講唔係太大問題嘅話咧，即係價錢貴少少嘅話咧，咁你會預計咧就係佢呢個 account 咧應該係百零蚊考試費啦，咁再加百零蚊啟動費啦，咁最終咧你可能使嘅費用咧係250啦，即係差唔多，即係250至到300內啦。如果你覺得 OK 嘅話，咁你咧就可以享受到佢比較容易出金嘅規則啦。咁但係咧就1年前咧應該係改咗咧，係你需要 safety net 嘅。即係再1年前咧係唔需要嘅。咁但係依家咧係需要嘅，應該即係以我印象之中。咁所以咧你考咗之後咧，你仲要係先賺咗2000啦。咁之後咧你2000以上嘅金額咧，你先可以出嘅。所以咧就你可以，我覺得大家可以嘗試啦。但係就始終佢呢間公司得一個 account 俾你，即係 Funder account 得一個嘅啫。咁所以咧就賺錢能力唔係話好高嘅。咁但係咧就絕對唔可以忽視呢間嘢啦。咁而且咧，點解我會推薦係 100K 而唔係150咧？咁大家先睇下 target 咧。咁呢個咧係5000嘅啫。Top Step 係6000啦，Apex 係6000啦。咁佢呢個係5000嘅啫。
咁啊，所以咧佢呢個嘅比例咧都係唔錯嘅。咁50K 咧就因為大家諗下啦，即係反正都俾咗100幾啦，咁啊如果你真係考到嘅，咁還不如俾多少少，咁然之後要個100K啦。咁啊因為咧佢只可以一個 account 咧，咁你冇理由，即係你冇理由話太細啦嚇，即係咁。不過啦，睇下自己需要啦，即係因為50K 係真係好易 pass 嘅。咁但係咧就如果你想正正常常嘅話咧，即係叫做喺佢呢間嘢入邊賺得多少少嘅話咧，咁啊100K 係唔錯嘅。咁至於85同200係即係85同埋250咧係低能嘅。咁因為首先咧，大家睇下個 drawdown 咧係得3500嘅啫。咁啊3500 drawdown同3000 drawdown，但係你個 target 咧又要多3000幾嘅話咧，咁我會寧願係走翻去100K啦。即係你睇下個比例，呢個基本上係2倍幾噶啦。即係如果你話呢個 drawdown 同埋呢個 target 嘅 ratio，即係呢個基本上係2倍幾噶啦。咁啊呢個基本上2倍都唔使啦。咁呢個甚至係差唔多1:1添啦。即係你睇下，即係呢啲基本上係輕輕鬆鬆 pass 嘅，即係可以話。咁啊，所以咧就正常嚟講係50K 同埋100K啦。即係你睇下200K 嘅話，喂，即係250K 嘅話咧，呢個基本上已經係3倍嘅 target 嚟啦。咁啊傻嘅，即係如果你咁，但係嗱，如果你真係好想喺佢打滿嘅，即係喺佢呢間公司打滿嘅，咁啊當然可能250係唔錯啦。咁但係咧就我自己覺得啦，即係你貪過1500 drawdown嘅話咧，我寧願喺100K 嗰度慢慢自己賺啦。即係嘛，即係你考試咁辛苦。咁但係咧就當然啦，仲有呢個 contract 嘅 size 嘅差別啦嚇。咁但係正常嚟講都唔會打25張噶啦，即係我諗可能有人咁癲嘅，但係我唔會啦。嗱咁咧，所以咧就冇咩公司選擇嘅話咧，你咪試下 Elite 咯，重新翻去。Trading Pit 啫，咁可能有機會試下啦，我唔知啊，即係我研究下啦。即係因為有啲公司咧係冇可能試嘅，即係好似呢個 Gold Fund 即係呢間公司係我冇可能試嘅，因為佢嗰個 CEO 係 scam 嚟嘅。咁然之後咧就係 Alpha 啦，咁Alpha 咧有啲觀眾係俾佢 scam 過啦，咁但係就如果真係冇咩選擇嘅，咁佢又留喺呢個呢個 pop firm 嘅世界入邊，好似都有啲時間啦。咁你唔好賺佢太多啦，即係你唔好一下子即係喺佢銀包度攞20K 啊、30K 啊。咁呢啲公司咧通常即係唔多唔少都會做啲手腳噶啦，咁樣即係唔好賺咁多。即係大家要用邏輯去分析下邊啲公司你賺得多佢冇嘢嘅，邊啲公司你賺得多佢唔出嘅你金嘅。咁你喺嗰度咧賺少啲，咁依然係有錢賺嘅，即係至少即係好似 Top Step 咁樣，你賺幾多佢都照出嘅，咁你肯定係懟爆佢啦，係嘛？咁即係好似 Apex 咁嘅，如果規則好多嘅，咁而且可能有機會就係你賺好多，佢又cut 你，唔准你考試啊，即係又唔准你再買 account 啊，咁樣，咁你咪賺少啲都係錢嚟嘅。咁然之後咧就係睇下仲有啲咩公司玩咯，咁剩低就係即係 CFD 呢啲咧，即係呢間嘢咧好明顯咧就係成日佢出金嘅，咁然之後就係啲人點樣喺 Discord 入面講嘢佢都唔理嘅，你就唔好玩呢啲公司啦，即係千祈唔好玩啦。咁然之後仲有啲 CFD 嘅，你 OK 嘅，你咪去試咯。即係講到底咧就係你啲錢都即係你去邊間 pop firm 都係 risk 嚟嘅，咁剩低就係邊間低啲嘅啫。咁你自己選擇。即係呢間咩 Futures Elite 咧，我都有啲想試啊！即係因為佢前排又有 discount 啦，咁而且咧就我想睇一啲即係叫做比較點講好咧，即係比較大少少嘅 trader，睇下佢哋會唔會選擇呢啲公司先。即係譬如好似Lento 啊，即係咩 Brown Stock 啊，係嘛？即係咪咁讀啊？咁即係我睇下佢哋有冇選擇呢啲公司先。佢哋如果冇選擇嘅話咧，咁我都唔會照選啊。即係因為咧有陣時咧，你真係要啲熱門啲嘅 trader 咧，係靠佢哋嗰個 social media 嘅能力咧，係令到某啲公司咧佢嗰個 cash flow 咧真係健康啲嘅。即係呢間嘢我唔會試啊！即係呢間嘢低能嘅呢間嘢，我唔知佢點樣生存即係我唔知佢點樣生存嘅呢間嘢，但係佢居然仲喺度生存咯，居然。即係呢間嘢咧，就係佢見到你犯規咧，佢叫你 trade 多1個月啊，即係低能噶。即係我唔會試啊，即係佢審批要半個月，再見到你犯規嘅話，要你 trade 多1個月。然之後咧，亦都有機會係扣起你嗰個 profit 嘅。
仲麻煩過 Apex，咁但係咧就冇事啊，即係最好就咁啊之後咧就 Tick 啊，如果大家有嘅話咧，就咪繼續玩下先咯。佢暫時係冇咩問題嘅，咁但係就我唔知點樣形容啊！呢間嘢好似一半一半咁樣，即係同呢個 Alpha Future 好似差唔多 feel 啊！即係呢間嘢，咁啊，所以咧就大家自己判斷啦。即係最起碼你唔希望自己咧就係 Top Step account 又未有啦，Apex 又未有啦，Tradify 又未有啦，咁乜都未有嘅時候，你走去試一啲新嘅公司咧，咁你係會有機會，就算 pass 咗啊，又或者係買咗佢哋 account 啊，即係賺咗錢啊，咁你想出金嘅時候，即係去到最後1蚊都冇嘅話咧，咁啊真係白白浪費時間啊！即係我唔希望大家遇到呢個情況啦。咁所以咧就無論點都好啦，即係你 Apex 你唔信嘅，你咪玩細啲咯，玩幾個 account 就算咯。咁但係 Top Step 一定要滿啦 Tradify 一定要滿啦。咁因為至少呢兩間，即係我唔計 Apex 啊，咁啊至少 Tradify 同埋 Top Step 即係都肯定就唔會點樣拒絕你出金嘅。咁你喺呢兩間玩咗先，咁但係咧 Tradify 咧係上 live 嗰度有啲問題啦，所以咧就即係如果你同一個 account 你賺得太多嘅話咧。咁出咗幾次金之後，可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可能冇得繼續玩啦。咁啊冇辦法啦，即係有陣時即係佢哋個規則係咁樣嘅。咁又或者佢嗰個 live funding 嘅時候，佢 send 你去 broker 嘅時候，個 broker 佢唔受呢個香港嘅，咁都冇辦法。呢個 Blue Sky 咧，我亦都係我想 pass 啊，即係我有考啊，我想 pass 啊，但係 pass 即係佢嗰個30% consistency 咧就。要花啲時間先 pass 到，咁啊同埋咧就係佢只可以2-3個 account 啦。依家我唔記得佢有冇改到規則啦，即係總之你2個 account 左右啦，起碼咁啊，而且都 OK 嘅 send 你上 live。咁但係 Blue Sky 咧係出金好難嘅，即係佢係我印象之中咧係其中一間出金超級難嘅。咁但係咧就係一間你預計係好安全。你一 pass 到，你一過咗佢第2個 phase 嘅話咧，你預計啊，即係呢間嘢係出金問題唔係好大嘅。咁不過啦，難就難嘅。咁我以前咧玩佢個 200K 嘅話咧，佢以前個 200K 咧唔係咁樣 setting 嘅。以前個 200K 咧好似係唔知3000定4000 target 嘅。咁但係依家咧佢係 up，即係升到去6000咧就好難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咧就唔需要玩佢嗰個固定 drawdown 噶啦。咁由呢邊開始咯，即係如果大家 OK 嘅話咧，就睇下先啊。按比例就點解 100K 同埋 75K 個 drawdown 唔同嘅，即係有啲神奇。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咁嘅情況嘅話咧，75K 反而係唔錯即係佢又改咗規則啦，改咗少少啦。咁我就咁睇啦，即係75K 係唔錯嘅，即係呢個 setting。咁但係問題就係75K 可以開幾多個 account 咧？咁呢個係要睇下佢規則啦。即係有陣時咧，大家自己去 search 清楚啦，就係佢呢個規則係點樣計嘅。即係 multiple account。咁我哋睇下啦，75K 可以3個，見唔見啊？可以3個，可以 trade copy。咁 OK 啦。咁依家我覺得就係，喂，大家可以打75K啦。咁因為可以3個 account 啦。咁3個 account 啦，已經可以提升到。咁呢邊呢啲咧，咁佢個 target 又唔係好合理嘅，咁我唔試啦。即係因為佢個 drawdown 得1000啊、2000啊，咁然之後佢 target 係3倍嘅話咧，咁我唔會試咯。即係你諗下，2000 drawdown 3000 target，即係玩鬼啊咁樣。即係你諗下啦，你喺嗰個階段，你仲要過呢個 phase 2即係大家要留意咧，就係呢間公司咧，佢呢個 phase 2咧係出唔到金嘅。咁但係咧，佢只要你過咗 phase 2嘅話咧，佢就會 send 你去呢個 live funded。即係呢個brokerage 係咪咁樣讀即係呢個 earning phase 第3個 phase 即係 phase 3。咁所以你見到啦，就係 phase 2咧係出唔到金嘅。咁但係咧，你賺到一個金額嘅時候咧，佢就會將嗰筆錢咧係 send 去 live funded。咁然之後咧就可以 daily drawdown 噶啦。唔係 daily drawdown，daily 出金啊。咁所以你見到啦，即係可以嘅話啦，3個 75K 啦，即係都唔錯嘅。即係50% off 咧，就有陣時佢60嘅。咁50-60嘅話唔係差太多錢嘅，應該爭24蚊。即係50% 同60% off 咧係爭呢個24蚊美金咗，25啦。即係25蚊美金。咁你預計1-2嚿水啦。
即係同埋佢係唔需要呢個啟動費嘅，即係零嘅。咁不過咧，真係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呢個 Phase 2咧係你要賺到一個數佢先可以出金嘅啫。咁啊，你要賺到一個數先可以出金嘅啫。嗱，咁至於 75K 同埋 50K 最大差別咧，就當然係即係除咗考試之外咧，就係呢個 live funding 嘅 balance 啊。咁啊，你見到啦，一個係3000，一個係3500嘅。咁啊，3000，其實爭500蚊啫喎。等陣先啊，我要諗下咧，就係邊個比例，即係兩邊嘅比例其實一樣嘅。即係如果照計嘅話，兩邊嘅比例一樣嘅，即係30%。等陣先，75K，其實爭5嚿水嘅話，即係因為呢度有一個問題咧，就係 EOD， 即係佢去到 Phase 2嘅 EOD 居然係一樣。Phase 2 EOD 即係喂，如果佢真係一樣嘅話，咁其實可能 50K 反而比較容易啲嘅，會唔會？即係比例一樣啊？唔係。即係嗱，如果呢個比例一樣嘅話，應該係難度一樣嘅。咁然之後去到呢度係縮咗嘅啫。咁但係上到去 live 嘅話，又多5嚿水俾你用。400 minimum payout。哦，呢個係即時俾你嘅呢5嚿，多1嚿水。即係呢個 payout 咧，就係你可以直接攞嘅，即係呢筆錢。即係要研究下先呢間嘢，即係有啲甩咳啊！即係我自己就咁睇，即係我慢慢研究下啦，即係唔同大家講咁多啦。嗱，咁啊，所以咧就冇咩公司啊 ，One Up 我唔知咩嚟嘅，即係我有呢間嘢喺個 list 度，但係咧就我唔知呢間嘢有冇人 trade。即係好多間其實都可以試，即係你有錢你間間都可以試，但係問題就係佢最後出唔出金先係一個問題。即係反而咧 pass 考試咧就都係嗰句啦，即係你有錢嘅話，你隨時即係買多幾個都可以 pass 噶啦，即係基本上。咁啊，所以咧考試唔係啲咩問題嚟嘅，即係反而係睇下佢出金嗰個階段咧，究竟容唔容易啦，即係至少。不過即係 Apex 都出到啦，即係其他公司，即係我相信難度應該唔會難得過 Apex 咧，即係應該啊。嗱咁啊，最後咧就係睇下市啦。咁啊，最後就係睇下市啦。嗱咁啊，基本上咧 NQ 咧佢依家係咁衝噶嘛。咁你唔希望自己高追啦。咁比較合理嘅地方咧就係佢 break 翻落嚟嘅。咁可以嘅話咧就我預計啊，就係佢至少翻嚟呢個位啦。咁然之後就繼續向上啦。咁比較符合翻我哋需要嘅策略啦。咁就係呢個解突破啦。咁又或者叫做 liquidity graph 啦。咁啊，然之後咧就係向上衝啦，繼續即係我 follow higher time frame 啦。咁啊，繼續咧係嘗試咁樣 trade 嘅。咁至於咧 GC 咧就因為我哋想要入嘅位咧，即係比較靚嘅位咧，已經係 miss 咗噶啦。如果你話即係如果你話你想，譬如你之前你睇到我個 post 嘅，你見到就係喂佢穿底反彈，有冇入啊？冇入到嘅話咧，咁依家你希望就係有大回啦，至少即係你唔需要話佢回得好深嘅，咁但係至少就係我希望佢即係譬如俾啲 set up 我咧，就係可以落翻嚟上去啦，又或者咧甚至係再穿低啲嘅。即係我會比較希望咧，就係略略喺呢個 range 左右啦。咁然之後睇下佢會唔會翻嚟啦。咁然之後咧就係 set 個，譬如你 set 個通知，咁你等佢落翻嚟先，即係你等佢落翻嚟先。咁然之後咧就係重新 long 一次啦，咁會比較安全啲嘅。即係你唔好見到佢一路爆咗一路追啦。即係因為 momentum 呢樣嘢咧，就係可能轉個頭下個禮拜就即係會因為某啲即係由消息啊，又或者咩方面嘅話咧，個 momentum 冇咗嘅話咧。咁佢咧就會墮翻落嚟，咁所以咧佢墮落嚟嘅時候咧，就睇下究竟有冇企穩，即係冇企穩嘅話咧就好難 trade 嘅，咁所以咧就睇下佢會唔會落翻嚟咯。但係我唔會 short 咯，即係你諗下啦，佢咁樣走嘅，你走去 short 佢嘅話，你可能會咁樣跌嘅，可能，但係我唔知啊，即係我唔會咁樣搏啦。即係做黃金嘅話咧，你唔需要下下 long short 都做齊嘅，你揾個位佢企穩嘅，咁你咪做 long 就得噶啦。即係因為個市係向上爆嘅，
即係你揾到個底，然之後你走去 long 嘅話咧，咁你會比較安全啲嘅。即係你唔會太擔心就係佢會唔會翻落嚟添。即係如果你揾到個靚，即係你諗下，你揾到個靚位 long 嘅，你減倉之後，你根本唔需要理佢翻唔翻落嚟嘅，即係因為佢翻落嚟，你咪再揾個位再入啦。咁但係如果佢一落係咁爆嘅話咧，你又好爽啊。咁啊，所以咧 follow 個 time frame 係好緊要。咁啊，講到呢度先啦。咁啊，冇咩特別嘢啦。咁啊，今個月 16K， 其實我諗住換部電腦。即係我諗住換部電腦，但係咧就以我睇，即係我周圍做 search 啊，咁然之後我發現咧就係冇任何嘅討論咧係關於呢個 InterTrader 嘅。即係譬如咧，即係我走去問下 AI 啦，即係咩 CPU 係即係去俾呢個 InterTrader 用啦。咁因為大家知啊，copy trade 佢間唔中有啲窒嘅，即係間唔中有啲窒嘅。即係諗下即係我哋依家有呢個9800 X3D 啊嘛，咁啊9500 X 啊嘛，即係嗱，首先咧 Twitter 呢個 AI 咧，佢係會 search 晒所有 Twitter 嗰啲 post 嘅，咁所以咧係如果你求其揾下資料嘅話咧，咁好足夠噶啦已經。嗱，咁我哋見到就係 InterTrader 咧係適合呢個高計算任務啊，咁啊同時咧就係運行呢個多實例圖表。即係我哋配合埋呢個翻譯都幾好用。咁但係咧，嗱，以我所知咧就 InterTrader 並不算是一款遊戲，咁但係咧佢確實係需要快速嘅數據處理嘅。咁有冇？哇！佢話呢個 X3D 咧，居然即係呢個 L3 快取可以有呢個影響喎，居然。多線程負載，但係先嗱，咁我係唔會 backtest 嘅，咁所以佢呢度話咧就係運行多圖表啊，咁或者係 backtest 嘅話咧就會有幫助啊。咁但係你話我會唔會多圖表咧？我出嚟都係 NQ 同埋 GC，咁我應該會比較少開幾張圖啊。咁但係咧依家9800 X 咧係 3D 啊，即係應該係炒價嚟啊，即係印象之中專業環境操作。決策因素啊，即係我哋依家點算？但係佢呢個話咩啊？即係呢個數據咧、速度咧，同埋呢個單線程咧、性能咧，係比較適合呢個實時數據啊。但係9800 X 咧，以我印象之中嗰個電力考慮，居然考慮埋呢個電力啊，即係呢個電力因素，未來嘅保障。我依家諗緊咧，就係究竟要呢個9950 X 啊，定係呢個9800 X3D？咁但係，即係9800 X3D 咧係少少炒價，同埋嗱，仲要考慮一樣嘢咧，就係9800 X3D 咧，你如果喺4K 解像度啦，咁嚟到打機嘅話咧，咁應該影響唔係好大嘅。咁睇下點先，我到時研究下先。即係大家有錢賺嘅時候咧，就睇下有啲咩地方可以使咗佢啊。咁然之後咧就拿翻一大半儲起佢啦。咁剩低咧就係繼續考試，就係瘋狂考試。咁講到嚟到，即係分享嚟到呢度啦。